我要賭錢，冇人可以阻到我。新年流流邊個賭錢啊？中意賭錢嗰啲人咧，講大話唔眨眼。其實我係以想同你結婚嘅大前提交。我願意啊。冇變。我真係想買餸啫。你話係唔係冤家牌啊？因住近骨啊！你老婆其實有咩咧？你唔怕同我講喎？有啲咩啊？我冇啲咩啊。我呢條咧係戒賭橡筋嚟嘅，如果想賭錢嘅時候就彈下自己，用嚟警惕你唔好賭錢啊！再借錢俾我。你咪啦，喂！我要追啊！哇！呢度你開㗎？佢肯定係燈，佢買乜嘢，我哋買相反。以後邊個係裝，邊個係閒？我諗唔到啊！拎我嚟開刀啊！總之免費任砌。錢貴啊！而幾廿萬蚊呀？你唔係中意賭錢咁簡單啊！你直頭係病態賭徒啊！你今次一定要為咗自己幸福落最後一步。等陣，老公， 1月新年限定小賭怡情啦！謝年好運嘅。